大家好，我係 Ling Che。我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先啦。下個禮拜咧我就會考試㗎，咁所以咧可能咧成個6月我都可能唔會出片嘅。不過大家放心，我7月開始就一定會回復正常啦。咁7月嘅第一條片都係7月1號，即係7月嘅第1日。咁大家一定要準時收睇條片啦。臨考試之前，我梗係唔會咁掉你哋自己走咗去㗎啦。我咧就決定喺考試之前咧送多條教學片俾大家嘅。咁呢一條教學片會教啲咩咧？就係教一條類似 mock cheese slime 嘅物體啊。大家有冇食過麻薯或者糯米糍咧？今次整嘅 slime 咧就係好似嗰啲質咁嘅樣，就係純粹好煙韌嘅嗰種感覺嘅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教學片啦。首先講解材料就有白膠漿。咦 ？Oh my god！ 啲白膠漿唔知去晒邊啊！之前我尋日見到仲有3支，但係今日得翻1支，仲係得翻半支啊。係好，咁我就用住膠水代替住先啦，因為白膠漿離奇失蹤。Oh my god！ 我覺得白膠漿有腳可能識行啦，咁唔緊要啦。咁因為我呢個得翻半支啊，係得翻半支，係絕對唔夠份量去 show 俾大家睇。咁所以我加少少膠水啦。咁但係膠水係不是必需品啦。咁大家係可以用翻白膠漿，係全白膠漿嘅呢個教學應該。咁之後咧就要有甘油，咁我係用翻馬來西亞甘油嘅。然後就要爽身粉、baby powder，然後就要有泡泡洗手液、少少水、硼砂。用具方面我哋有一個兜、量羹、輔助鬼口水、呢個羹、攪拌棍。材料介紹完畢，立即開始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咗白膠漿先。然之後咧就落泡泡洗手液，咁泡泡洗手液嘅份量咧大概就係成兜白膠漿嘅3/4左右，即係差唔多係佢嘅1比1嘅份量。攪勻勻之後咧就落甘油，甘油大概落1/10。因為咧呢一嚿 slime 咧係有爽身粉嘅成分咧，咁所以佢成咗型之後咧，我哋係會需要再用爽身粉同埋甘油再作調整嘅。所以咧就如果甘油嘅份量落得唔夠或者太多嘅話咧，我哋之後等佢成咗型之後咧係可以調整翻嘅。好，咁就攪勻晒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就可以喺呢一個階段落翻啲色素或者顏料等等，令佢更加靚少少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整個硼砂水先。咁因為今次我哋所需要嘅硼砂水嘅份量咧，嗰個硼砂水嘅濃度係比較高少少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落滿嘅差唔多1/2茶匙嘅硼砂落去一個兜度，然之後就落1湯匙嘅水。放翻埋呢一兜嘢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落呢個硼砂水噶啦。咁由於我個吸筒又唔知去咗邊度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就要用羹嚟代替住先嘅。呢度一羹大概有1至2秒左右啦。咁而家佢就成咗型啦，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嘅咧，就係千祈唔好令佢太過唔黐手，我哋係要保留佢少少黐手特質嘅，因為我哋之後仲要加少少爽身粉落去嘅，咁所以如果整得太唔黐手，即係整佢太硬嘅話咧，就可能加咗爽身粉之後咧，佢就令到佢更加硬啦，咁所以咧你需要整到佢有少少黐黐地手咁樣樣，咁之後加翻爽身粉落去咧，個比例就啱啱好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落爽身粉啦，咁我就落住少少先啦。咁你落爽身粉之後咧，嗰個軟硬度咧就係由你自己調配嘅，因為每個人對煙韌嘅呢個定義都唔太一樣啦。咁可能你覺得硬少少煙韌啦，我覺得腍少少先至係煙韌。咁咧你落少啲爽身粉咧就可能會腍啲啦，咁你落多啲爽身粉咧就會冇咁腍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係要靠大家自己調整翻嘅。再加爽身粉加到嚟呢個程度啦，咁其實呢個程度對我嚟講已經係非常之煙韌㗎啦，因為咧摸去佢有少少 mochi 嘅質感啦，係啦，咁我係比較中意呢個質感嘅。咁順道一提啦，佢嘅 cream 咧係比較容易化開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非常之中意 cream 嘅話咧，咁呢個嘅 slime 就可能唔係好適合你啦。除咗 cream 唔好之外，其實佢嘅可拉程度啦、篤聲啦，同埋佢嘅呢個拉大布嘅程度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拉下大布俾大家睇，都係唔會爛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好中意拉大布嘅話，呢個 slime 就真係啱到你爆炸啦。咁今次嘅教學咧就嚟到呢一度先，如果中意嘅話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唔中意都可以俾 dislike 嘅。如果對我呢個 channel 有興趣嘅話，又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對我 IG 有興趣亦都可以 follow IG 嘅喎，我擺條 link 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，大家可以有興趣就可以咁去 follow 啦。好，咁今次條 video 就嚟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7月再見，拜拜。